好啊，等領隊講嘢啦，而家我就係要捕捉佢講嘢嘅機會啦，陣間再影個地方位置咧，呢個咧都係一個舊嘅建築嚟嘅喎。咩啊？我哋喺呢度咧一上去嘅話咧，就正式咧依雲佢第一個泉水嘅地方。我哋個英文咧 Evian 啊嘛，係咪 EVIAN 啊？原來佢呢個地方呢個名咧就係由佢以前咧一個叫做古羅馬啲文字啊 ，Evi 咧就係解水，IAN 嗰個字咧，AN 嗰個字咧就係一個地點嘅意思，即係以前呢度有水源嘅地方，呢個名就咁樣嚟嘅。Evian 呢個，嗱我哋就行上嚟呢啲，啱爬咗條長命斜，非常之斜啊！我影翻轉頭俾你睇下，係有幾斜。睇下嗱，哇，斜成咁嘅，哇，好斜。OK 嗱，我哋一陣咧，我帶到你上去咧嗰個泉眼個位之後咧，跟住你行翻落嚟就呢度，你哋呢條街咧就係俾你哋自己周圍行嘅，好唔好？OK， 一陣間我哋喺翻呢度等，準時喺翻呢度等。我哋一陣間幾多點咧？3點半，好唔好？唔好遲啊，因為我要去坐船啊。OK， 遲咗上唔到船就6點鐘嘅船啦，好唔好？OK， 3點半喺翻呢度等。你呢條街認到㗎啦，有冇見到福祿壽啊？係啊，福祿壽酒樓，我喺呢邊嚟嘅，因為就好短嘅啫，呢條街好唔好？一個呢個嘅，其實呢個咧就話呢個咧，你如果呢度跟住去行嘅話咧，就可以行到去個泉水個位嘅。你跟住啲滴水，係方向係。係個方向呢度上邊，向上。OK。咁樣啊？應該第一個嘅泉水嘅位咧，就係而家呢度呢個位嘅。咁但係呢度唔俾入啊！咁你另外仲有一個泉水嘅位嘅，過嚟呢邊我話俾你聽。呢度斟水，過嚟。已經沖晒啦，特登帶呢個樽嚟㗎。我話冇得斟啊！過嚟，我養咗好多，準備咗好多。準備咗好多。盡頭啊，留俾你自己。準備咗。搞錯啊！特登頭先水都唔裝喎，特登我嚟呢度裝水嘅喎。乾咗糖啊！乾咗糖，之後冇水喎。有水喎！真係裝嚟。真㗎。哇，有水喎，真係。真嘅。真定假？真嘅。頭先佢一冇，我即刻行埋去喝佢，佢即刻開翻。我有感應嘅。哦，嗰個咧就要你咩㗎啦？一人買翻支俾我哋。嗱，你睇下，真係好踴躍去斟水啊！真係嚇。呢個係第二個。所以話水係幾咁重要啊！嗰度整緊咧，嗰個係第一個場。成村人排緊隊去斟水。係啊，有啲本地人直成架嗰啲賣餸車推晒成架樽，過嚟斟水啊！嗰啲人真係過嚟斟水。住喺呢間屋咪幾好，過嚟斟水啊！就得啦。一段時間係咯，住喺呢間屋咁咪出嚟攞水啊！攞水洗菜啊！洗菜煮飯啊攞，快啲飲多2啖啊你！你個聲耍涼喎。點解你唔斟啊？唔使啊！我飲有氣嘅水，係啊。係啊，唔使啊。咁你咪叫人借經理。喂，影啊！你唔攞啫。斟多斟少。你都唔想行啊！我依家都唔想行啊！大佬你睇下幾靚啊，係嘛？啊嗱，
哇！呢度啲屋，哇！你睇下，你睇下呢度就係日內瓦湖啊！呢度大佬好靚啊！你睇下個天空，哇！你睇下真係靚到咧，好靚好靚。但係我個 mon 已經黑晒，我都唔知做乜，我都唔知影唔影到添啊！大佬而家咁樣嘅，係嘛？成個 mon 都黑晒啦，已經啦。好啊！嗱，我哋依家呢一程已經係尾程嚟㗎啦，嚟到呢個叫做咩奧林匹克咩紀念，唔知乜嘢紀念公園啦嚇，我都唔係好清楚個名啊，因為都幾長下㗎。咁啊，主要係嚟呢度影一影嚇，證明曾經到此一遊咁樣嘅嚇。咁啊，睇下先。Hello，係今次又係room tour 嘅時間啦，咁啊呢間酒店房啦，就係我呢次嘅旅程住得最耐嘅一間酒店房係啦，因為我哋第一日落咗機之後去完景點，第一晚住嘅就係呢一間，今晚呢度呢，都係就係第二晚嚟嘅嚇，總共住咗2晚，同一間酒店同一間房住咗2晚。其實我覺得咁樣真係好正，因為點解呢？你朝頭早你唔使咁趕去執呢個篋啦，大篋同埋呢個check 有冇漏嘢啦，呢啲其實好重要啊！因為點解？上年我去咗一次旅遊，我都有好多嘢都唔見咗嚇，咁我就真係唔明點解連一個發箍你海關係咪真係沒收咗我呢？定係你海關係見到自己攞咗去啊？定係點樣樣啦嚇？我就唔係話好清楚嚇。咁總言之就係我上年有好多嘢，有啲平時用開嘅物件都唔見咗嘅，喺過關嘅時候。咁咧嗱，今晚算啦，上年嗰啲就算啦。今晚就繼續講翻我今晚住咗2晚嘅一間房係啦。咁啊，其實呢度咧好老實同你講嚇，你望下我頭殼頂上面，佢呢度咧係有冷氣嘅，但係琴晚我係開咗暖氣，咁開咗暖氣咧，咁我就瞓咗1晚。其實佢呢個冷氣係比較好啲嘅，比較即係感覺到係真係你係感覺到凍嘅嚇。好啦，咁啊跟住聽導遊先生講咧，就話咧，我哋之後嗰幾晚咧住嗰啲地方咧都冇冷氣嘅，全部都好熱嘅。咁啊，其實如果開得到窗啊，開得到嗰啲露台嗰啲門咧，咁其實有風入嚟咧，我都可以接受到嘅。即係我唔係話真係怕熱怕得咁緊要嚇，唔係話真係熱少少都唔得嗰隻，明唔明啊？咁但係咧就千祈唔好話一啲風都冇啦，係咪先？因為真係好鬼熱噶嘛，尤其是要沖涼啊、剩啊嗰啲，咁你都唔想沖完涼之後都出到成身汗啦，係嘛？啱唔啱啊？好，咁我哋而家入翻正題。呢間就係我瞓咗2晚喺呢個旅程裏面瞓咗2晚嘅一間房啦。咁啊俾你哋睇下，嗱呢張就係我琴晚瞓嘅床，都係好大張嘅雙人床，我盡量睇下攞唔攞得晒個位啦。嗱睇下真係好大張嘅，好啦，咁呢邊咧，呢邊就有窗啦，有個窗，其實佢呢個窗開唔到啊，佢呢個窗係封死晒，用啲嗰啲玻璃膠封死晒嘅呢個位封死晒嘅。我就望咗2日啦。佢呢度出面嘅景咧，其實都幾舒服嘅。你望落去咧，都唔會話即係好嘈吵啊，好唔舒服啊，岩岩巉巉嗰啲唔會嘅。咁我因為而家天黑啦，所以其實你哋都睇得唔係好清楚㗎啦，係嘛？咁啊算啦，因為聽朝都可能會好趕，我哋就要退房㗎啦，離開呢間酒店去第二度瞓㗎啦嚇。咁啊呢度啦，都係我琴晚瞓嘅地方啦，係咪？咁啊睇埋呢度，呢度有張台啦，係嘛？電視機啦，佢仲好精緻咁有個
俾你擺嘢嘅櫃啦，煲水嘅壺啦，仲有呢個仲有呢個雪櫃大家都應該知㗎啦。我今日可以買得到啤酒，裡面嗰罐啤酒係我嘅，係咪啊？我一陣間會臨瞓前我會飲咗佢㗎。好，咁呢度咧就係呢個sofa 啦，sofa 係啦，咁跟住到呢個衣櫃其實冇乜特別嘢嘅，我其實唔係好想開嘅，因為其實都好麻煩。如果你要閂翻佢嘅話，咁佢有呢個燙衫板係啦。咁你唔好以為間酒店都有喎，係呢間先有嘅喎。因為我上年去嗰啲咧係冇燙衫板同埋冇燙斗嘅。咁但係我唔知點解佢今年呢間酒店會有啦，咁大間啦，係咪先啊？即係大間可能會係好啲，啲設施會齊全啲，係嘛？咁好啦，呢度就掛衫啦，掛衫嘅地方咁呢個門口我唔講啦，呢啲講嚟冇意思係嘛？好啦，跟住呢度有個直身嘅，係啦，好直嘅直身嘅跟住呢度沖涼房、廁所呢個上年我都有講過，上年嗰啲酒店嘅廁所嘅，咁今年就講講呢度啦，鏡啦、風筒啦，佢呢個風筒咧係你一定要用佢呢度嘅風筒㗎，你唔用佢呢度嘅風筒，你都冇乜機會用到你自己帶嚟嗰啲風筒，因為我今朝咧就試過呢個冇，係完全係冇反應，一啲反應都冇。但係咧，我將個插蘇頭咧插翻出面，我俾你睇睇出面嘅呢個。嗱，我將個插蘇頭插翻出面呢度咧，呢個位咧個風筒係冇事，係着得到嘅，係嘛？咁即係話佢呢個風筒咧，咪佢呢個風筒佢係要你必定用佢嘅風筒啦。咁呢個插頭係一啲電都冇啦，我唔知佢係本身裏邊係咪冇接上電啦，定係點樣啦嚇？咁好啦，呢度就係琴晚用過一晚嘅牙膏牙刷，咁呢度沐浴露啦嚇，咁呢度咧，呢度有間沖涼嘅地方，咁我琴晚試過佢呢個位置，佢呢個位置沖涼嘅，就我就略嫌佢啲水壓比較慢咗啲，同埋出嗰啲水咧比較細嗰啲，好似滴下咁樣。其實我比較中意啲水壓比較猛啲嘅，咁你沖落去都比較爽啲啦，係咪先？咁其實整體嚟講咧，佢呢個廁所都唔係差嘅，都幾舒服用起上嚟都好啱用嘅，同埋唔錯啦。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呢間咁嘅酒店，你俾到咁嘅質素俾我咧，我都覺得應該收貨嘅，係嘛？咁好啦，呢間房聽日我哋就要退房㗎啦，我哋就會去第二個地方，亦都會租第二間酒店嚟住啦。咁當然聽導遊先生講話我哋之後打後嗰啲酒店都會比較鄉村化啲，同埋冇冷氣嘅。佢講到明話係冇冷氣，咁我希望我嗰啲房我可以開得到窗，或者開得到露台嗰啲門啦，係咪？咁今晚最後一晚啦，其實我都有啲攰，有啲唔係好捨得呢間房，因為其實真係琴晚住咗一晚，我都覺得真係好舒服，好正，係嘛？你睇下佢啲燈光好溫馨㗎，好柔和，好舒適下㗎，呢度其實真係唔錯，呢間房真係 OK，而家啦，正，好，聽日再拍片再影過，係咁先。
係早晨，今日我哋第3日喺呢個團度，咁咧就嚟到呢個叫做唔知咩工會咩聯合國嗰啲咁嘅嘢啦啊！咁我而家俾你睇下身後面呢張凳咧，好特別嘅，佢點特別法咧？佢係冇一隻腳嘅。咁聽領隊先生就話咧，佢係嗰啲咩地雷工會啊，地雷工會嗰啲咁嘅嘢，就即係話，如果你俾地雷炸親咧，你就會斷咗隻腳㗎啦，咁樣嘅意思啊。同埋我身後面咧，有一堆旗嘅。咁啊，呢堆旗咧，我真係唔係好聽得唔係好清楚，究竟係咩嚟嘅？咁啊嗱，大家都睇一睇啦。咁我都只係略略咁喺度影少少嘢，就唔會影得太過多啦。咁呢樣又得，影花鐘又得。如果要行街啦，呢度咧，呢度而家咪望到有個教堂嘅，見到教堂個位嗰條大街嚟㗎啦。右手邊嗰度有啲好多呢度啲鋪頭啊，嗰啲可以行下嘅，好冇？好嘅，係啊，開㗎啦，開咗㗎啦，10.9，好冇？10.9，我部車響翻嗰度嘅啫，好冇？咁啊，一陣間要1個鐘車嚇，要去廁所可以自己去埋。10.9上車，部車。到部車唔易走㗎啦，揾到摩天輪就揾到佢㗎啦，好冇啊 ？OK， 除非個摩天輪搬走㗎啫。10.9，摩天輪咧，就揾到摩天輪就揾到部車㗎啦，好冇啊 ？OK， 你個摩天輪見到部車，係啊。你睇唔到個 mon， 但係原來你係全部嘢拍晒嘅，真係好奇怪嘅呢個情況係啊。咁啊，盡量影啦，盡量我一陣間仲要去入邊喺呢個摩天輪嘅後面，咁我都會去嗰度睇睇有冇嘢影嘅嚇。好，陣間見。嗱，咁依家喺我身後邊咧，就係呢個叫湖畔噴泉。啊，我個 mon 又係黑晒，我都唔知睇唔睇到，影唔影得到。即係佢呢個噴泉咧，就係喺呢個湖嘅位置。咁啊，嗰啲水位噴得好高下嘅。咁啊，基本上都冇乜特別嘢好影。我個 mon 黑到我都睇唔到係影緊啲咩嘢。咁啊，盡量影啦，盡量360度轉啦，係咪先？唯有係轉嘅時候，你哋先可以睇得到啲嘢嘅啫，係咪先啊？我最麻煩就係睇唔到個 mon， 係完全個 mon 係完全黑晒。咧就唔好行入去啊！即刻鬧你㗎佢啊 ！OK， 係啊，即係你喺呢度企喺呢度側邊影個相就算啦。葡萄田嚟嘅，葡萄嚟嘅，係啊，葡萄田嚟嘅呢啲係啊，係啊嗱可以係啊試下啦，咁啊到最後有得賣嘅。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應該呢度係蒙特勒佢呢度一個種葡萄園，種葡萄嘅葡萄園係啦。咁咧就我而家就嘆緊佢哋呢度嘅紅酒，啊幾好味嘅。咁啊，其實紅酒白酒都唔需要凍嘅，即係就咁飲都可以嘅，都幾好飲嘅。咁但係咧，我頭先咧就飲咗啲白酒，飲咗杯白酒啦。咁啊，而家再飲呢個紅酒啦。我諗我係溝緊酒嚟飲啊，即係分分鐘好快就醉啦。其實我覺得呢度嘅景係幾值得影，幾值得睇嘅啊。咁咧，葡萄園啊，試酒，我哋呢啲酒係全部俾我哋試嘅啊，即係我哋其實喺團費裏面都已經俾咗㗎啦。其實你係俾咗錢嘅，係咪啊？咁但係我唔會再飲㗎啦，因為我啱啱溝咗酒嚟飲咧，咁其實我已經有少少冰冰地㗎啦，已經啊。咁啊都唔會再飲㗎啦，因為飲咗2杯咧，一個紅酒一個白酒咧，其實個人已經好興。好，
轉頭我再睇下有冇其他景影一影先。好，咁樣，咁樣得唔得？咁樣 OK 喎。嗰啲葡萄嚟嘅，葡萄園嚟嘅。咁我哋而家聽一聽上年旅遊嘅主題歌先。I will run, I will climb, I will soar. I'm undefeated. Oh, jumping out of my skin, pull the cord. Yeah, I believe it. Oh, the past is everything we were. Don't make us who we are. So I'll dream until I make it real, and all I see is stars. It's not until you fall that you fly. When your dreams come alive, you're unstoppable. Take a shot, chase the sun, find the beautiful. We will glow in the dark, turning dust to gold, and we'll dream impossible. Possible. I will chase, I will reach, I will fly until I'm breaking out my cage like a bird in the night. I know I'm changing into something big, better than before. And if it takes 1,000 lives, then it's worth fighting for. It's not until you fall that you fly. When your dreams come alive, you're unstoppable. Take a shot, chase the sun, find the beautiful. We will glow in the dark, turning dust to gold, and we'll dream impossible. Impossible. From the bottom to the top, we're sparking wild fast. Never quit and never stop the rest of our lives. From the bottom to the top, we're sparking wild fast. Never quit and never stop. It's not until you fall that you fly. When your dreams come alive, you're unstoppable. Take a shot, chase the sun, find the beautiful. We will grow in the dark, turning dust to gold, and we'll dream impossible. Possible. And we'll dream impossible. Had a kind of love, I thought that it would never end. Oh my lover, oh my other, oh my friend. We talked around in circles and we talked around, and then I loved you to the moon and back again. You gave everything this golden glow. Now turn off all the stars, 'cause this I know, that it hurts like so to let somebody go. All the storms we weathered, everything that we went through. Now without you, what on earth am I to do? When I called the mathematicians and asked them to explain,
turn my sorrow into song. Oh, it hurts like so to let somebody go. To let somebody go. Oh, when you love somebody, when you love somebody, got to let somebody know. Oh, when you love somebody, when you love somebody, got to let somebody know. So, when you love somebody, when you love somebody, and it hurts like so. To let somebody go, it hurts like so. To let somebody go, but you're still with me now, I know. Oh, but you're still with me now, I know.咁我哋咧頭先就係呢條路上嚟嘅，咁應該就係沿路嚟沿路走噶啦，而家呢條路。